第一球炒，已經係以為水，你呢個動作已經係foul㗎啦。攔腰抽過嚟，你哋學做吹波嘅時候都攔腰抽過嚟就係foul㗎啦，係咪啊？呢度邊係我隊？佢攔我嘅時候啫嘛。波全部真係中波，我哋幫唔落，真係幫唔落。你哋自己睇啦，你哋自己睇啦，呢啲動作係唔可以㗎咯。佢唔打橫，我跟住俾佢攔住咗我嘅人已經。你自己 judge 啦，你自己 judge 啦。我就話俾你聽，你攔腰咁樣殺人，你冇可能。我亦都冇講咩，就係想頭波你要天我嘅，咁我冇得講。但係我係想頭波，你哋自己諗㗎，好唔好？好靚啊！好似唔係啊，借個風褸啊，輕鬆腳。咁要同翻隊長講喎。白色隊長邊個？幾多號？知道，好似嗌咗出嚟啦。5號啊，聽你講，加多個，係。因為佢隊長嚟㗎，因為佢隊長啊，所以知㗎。冇問題。冇三飯。頭先嗰隊冇咩嚟講，知啦。波盤冇三飯。同23係咪啊？對。邊個三飯？邊個三飯啊？冇三飯。三飯佢坐喺邊啊？邊個呢邊？明哥，佢邊個收你啊？
叔啊，睇啲犯規，你邊度睇？我話識。打開28號兩罰，打開清得3次。Sorry。打開35號兩罰，打開天方門。我哋成功。
分鐘。佢話唔得，幫你做埋，幫你入埋。比賽時間剩1分鐘。比賽時間剩30秒。8位進攻。力啲，做晒，攞晒時間，17秒。8位進攻。5、4、3、2、好波，90埋前啲。